Hello Music 朋友，你哋好！我哋今日音樂人專訪，我哋邀請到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Nico， 我係一個獨立音樂人啦，同時都係一個動畫師嚟嘅。Nico 啊，聽講你好似有首新歌喎，係咪啊？好，我嘅新歌《我的悲傷如此渺小》喺6月嘅時候已經出咗啦，咁就係我自己作曲作詞，咁我就揾咗一個韓國嘅 producer 去幫我編曲咁樣啦。咁呢首歌咧就係關於我一個好朋友去啟發到我寫呢首歌嘅。佢就有啲好抑鬱嘅時候啦，咁我就好想陪佢穿越呢個抑鬱嘅時光咁樣。咁同時我寫下我都會發現咗原來自己都會有呢啲悲傷嘅位，然之後喺度輕視咗自己嘅悲傷咯，所以都叫做係正視自己悲傷，陪伴翻自己嘅一首歌咯。其實呢首歌咧，因為聽落嚟真係好悲傷啊！即係你將個悲傷咧，要收得好埋，讓自己咧呢個悲傷咧顯得個價值咧好渺小，係好悲求嘅一個狀態。其實係咪有啲嘢 trigger 到你要寫呢首歌咧？其實我自己就覺得我自己個人都唔係話特別好樂觀開朗嗰種嚟嘅，咁咧所以咧喺聽到朋友嘅故事之後咧，我就特別覺得其實係有啲惺惺相惜嘅感覺啊，係即係你第一下睇識人啊，表面上啊，可能好多人都會隱藏住自己嘅悲傷，唔會俾一個新識嘅人或者唔熟嘅人去發現啦。但係其實當你自己一個人夜晚嘅時候，先係面對最真實嘅自己咯。係啊，所以我喺寫呢首歌嘅時候啦，都係凌晨嘅時候寫嘅，即係用音樂嚟講翻個故事。就係一開始咧係喺一個比較糾結嘅位置，咁我就定咗個 key 係 A key 咁樣啦，跟住中間咧係都想話穿越翻一個黑暗嘅隧道，其實個 bridge 我覺得係最黑暗嘅，咁佢就會去到個 A flat， 即係降咗 key 嘅。OK。通常係升 key 噶嘛，但係我係降咗 key 啦，跟住去到最尾嗰段 chorus， 我再降多一次 key 就去到 G major 咁樣，成件事咧就會由抑鬱啦，跟住咧就去到好糾結啦，跟住最尾咧好似穿越咗個隧道之後就去到一個比較 peaceful 嘅位置，咁就係我成首歌最尾嗰度話，我想揾個好似揾一片雲，我喺嗰度瞓覺咁樣，咁就留喺嗰片雲上邊，好 peaceful 咁樣，就即係讓你個 emo 可以有得個釋放嘅一個角落。聽講你係一個視藝高手嚟嘅喎。即係喺個 MV 裏面咧，你都用咗你關於可能視覺藝術上嘅一啲嘅知識啦。喺呢首歌裏面咧嘅 MV 去做一啲穿插，會唔會有啲即係我哋應該要留意嘅地方，係你做咗好多功夫嘅咧？咁其實因為我本身係一個動畫師啦，咁我亦都會剪片啊，有做開啲 visual effect 嘅嘢嘅。因為自己整 MV 啦，咁我就揾咗幾個朋友一齊去濟州島嗰度拍咗一個 MV 出嚟。咁喺拍攝嘅過程啦，咁就一個導演即係順便揸埋機啦，跟住一個我啦，跟住一個男主角啦，再加一個助手咁樣嘅。咁翻到嚟嗰啲 footage 其實都好多嘅，咁就我諗唔剪嘅話係可能有2個鐘嘅 footage，可以拍電影嘅喎呢度。我諗我今次嗰個視藝嘅發揮咧都唔係話算好多，因為呢個 MV 入邊就冇動畫嗰啲嘅，而嗰個 MV 嗰個字體咧好靚嘅字體，我就係揾咗一個好朋友秋子去幫我寫嘅，咁佢都同我合作咗好幾次噶啦。但係我覺得最發揮到個視藝嗰個 point 就係去調色咯，因為我哋咧就拍攝嘅時候咧，你知天氣唔係好 control 到噶嘛，係啊，冇錯啊。有時咧就好陰天，有時咧就勁大太陽。如果你想成首歌、成個 MV 嗰個畫面咧、個 tone、成個 feel 係貫穿嘅話咧，你喺調色上面咧就要花多啲心思咁樣咯。咁其實我都唔係話特別擅長喺 color grading 方面，但係我今次就為咗呢樣嘢有特登去鑽研一下咁樣，就希望個畫面出嚟大家都睇得舒服咁樣。嗱，我真係有專登去咧睇晒成個 MV 嘅，我覺得係有少少似韓劇喎個感覺，個 texture 啦，即係相對嘅對比度都有翻咁上下啦。跟
跟住你又揀咗個海邊啦，係。我見男女主角個選角都有啲要求嘅，係啦，都靚仔嘅佢都。係啦，女主角就係我本人，係靚女。多謝。咁男主角咧都係我一個好朋友嚟嘅，咁佢自己都係一個獨立歌手嚟嘅，佢叫 Miu，咁佢亦都係一個韓國人嚟嘅。咁我哋咧就其實呢首歌係好韓嘅，所以你睇得出好韓係好正常，因為個編曲係韓國嘅編曲啦，跟住拍攝地點係濟州島啦，跟住男主角都係韓國人嚟，所以可能成個 feel 都係有種韓劇嘅感覺。咁就應該好成功帶到你想要嘅嗰種畫質啦，表達嘅背景嘅咯。係啊，因為我寫呢首歌嘅時候咧，我已經諗到係一定要喺一個好廣闊嘅海邊去拍嗰個最後一幕，我哋即係好似同悲傷和解咗嘅嗰個擁抱嘅個 shot。其實我一開始成個 MV 嘅啟發點就係要喺個海邊有呢個擁抱嘅 shot 咯。咁其他就其實有少少邊行邊諗嘅感覺嘅，即係因為我哋又冇得去呢個sightseeing咁樣，即係冇得考察過，咁我哋就一路去咁樣就睇下我哋可以拍到啲咩。其實我幾欣賞嘅，因為咧其實睇個 MV 咧，真心我以為係啲十幾人嘅 crew 跟住喺嗰邊拍咗好大龍鳳嘅嘢咁樣㗎，因為有啲位咧佢個連接位係做得好順咯，所以呢個係真係好正嘅一個 MV 嚟。嚟緊你會唔會有啲咩新嘅發展啊，或者有啲新嘅活動咁樣？喺我生日嗰日咧，9月6號咧會有一個我自己嘅第一次嘅 solo 嘅 show 仔咁樣啦。到時咧都會唱下歌啦，又會講下嘢啦咁樣，所以就拭目以待啦。大家記住啊，係9月6號啊。住呢個買飛嘅情況可以。你下面有條 link 嘅 ，yes，買飛，因為咧位置係非常之少，因為我係比較中意啲好親密嘅感覺，所以個場地咧都係裝唔到幾多人嘅啫，所以要買飛就趁早。如果要揀一個動漫人物去做你呢個 MV 嘅男主角啦，你會揀邊一個咧？因為其實咧我就睇動漫都唔多嘅，但係我有一個係非常之 match 嘅男主角，國王排名嘅 Boji。就係一個佢係一個好細粒嘅，但係佢爸爸咧就係巨人嚟嘅，咁佢就唔知點解啦，好細粒啦，佢就係受到詛咒，所以佢就變成咁細粒咁樣，好 match 我個歌名啦。首先佢係如此渺小啦，但係佢嘅能力咧係相當之大嘅，即係做得王子啦，就要繼承皇位啦，咁個巨人即係國王會死噶嘛，咁但係咧佢就。原本個媽媽就死咗，跟住佢有個後母嘅，咁其實我想揀埋呢個後母做呢個女主角嘅。真嘅？係，因為咧成個故事咧就係圍繞住Boji佢係好渺小咁樣啦，咁就所有成個國家嘅人咧都睇小佢啊，覺得佢唔會做到下一個國王啊，跟住都知道佢能力好有限啊，咁所以佢仲要係又聾又啞嘅。跟住，所以佢咧係非常之多人哋眼中嘅弱點，所以係所有人都覺得佢係好渺小嘅。但係佢內心咧係非常之強大嘅，因為佢喺俾人蝦嘅過程啦，咁佢都有遇到好多好朋友去幫佢啦。咁尤其是咧後母呢個角色，故事入邊嘅後母通常都係哇好殘酷啲啊，跟住。仲要佢要幫自己個仔上位啊嗰啲噶嘛，但係呢個後母咧，佢個名都好特別，佢叫做 Healing， 就係 Killing 嘅意思。就係咧，佢就係代表治癒啦。當呢個 Boji 有啲咩嘅時候，其實佢默默喺身邊嗰度治癒佢。甚至有一場係佢即係死咗，跟住佢又復活翻佢咁樣。咁我就覺得其實都好 match 我首歌本身。我個 MV 係就係講緊個女仔想陪住個男仔去度過一啲傷心，去治癒佢咁樣。跟住，但係個女仔係即係好默默唔出聲咁樣陪嘅。咁你覺得你自己係一見鍾情派啊，定係日久生情派？我覺得我細個少少嘅時候係一見鍾情。因為細個就比較講求 feel 啦，有 feel 就可以相處下咁樣，但係嗰個 feel 就第一下已經決定咗噶啦，所以係嗰個叫做一見鍾情。跟住，但係而家大個咗啲，我就偏向日久生情啦。其實都冇乜試過日久生情嘅，即係可能一次咁樣啦。但係日久生情嗰個情好似會 last 得耐啲。
咁啊，大家聽到啦 ，OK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呢首新歌《我的悲傷如此渺小》，亦都希望大家睇呢個訪問睇得開心啦。如果你睇得開心嘅話，就支持一下呢個 Somaru Music 嘅 channel，咁樣可以 CLSS 咁樣啦。咁亦都可以 follow 埋我嘅 IG Nicole 張0906，仲有我嘅 show 嚟支持。多謝大家，好，拜拜。